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喺度啊，揸住部飛機一樣做咩啊？想飛去邊玩啊？唔使做啊，嗰陣時你。梗係唔係啦，部頭咁多嘢忙喎，我邊有夠膽出去玩啫？咁你揸住飛機做咩啊？媽知啊，咁咧真係好多街坊咧都好認可我哋嘅支付品，所以咧我係希望佢哋咧就可以説一聲就收到貨，所以我就自把自為，全部嘅快遞係用順豐發貨。搞錯啊！順豐發貨，哎呀，你啲嘢賣6個6啊，9個9啊！喂，大姑咩狗啊？喺後邊多個背脊。唔係啊，369呢個衰女包啊，話順豐包郵喎，9個9 6個6，仲有燕窩渣喎，你話點頂啦？你話嚇？喂，你收租收到咁多，咁你俾啲錢個女啊做生意，使唔使咁扯火啊？哎呀，你唔扯貨就假啦！你都有份喎呢個鋪頭，街市你想貼係嘛？呢貼我咪貼咯，咁巴閉嘅啫。嗱，我貼啊，你貼係嘛？阿香，我支持你嚇，只要啲街坊咧收到貨快嘅，開心咧，我一定撐你嘅。好，嗱，係咪我貼幾多，你貼幾多啊？係啊，我使驚你啊！一於咁話，咁多謝兩個老細嘅支持，我去準備啦。